魚雞辣妹仔吃口水雞出曬汗。做咩啊？未見過辣妹啊？我都未夠辣啊，佢先至叫辣妹。呢間新鋪的老闆娘是四川人，細細個就好中意食辣嘢噶啦。最搞笑的是鋪頭的招牌菜居然是爽口和唔辣的猴頭菇喎。招牌的口水雞就用了三黃雞，睇落去就好像不多辣，不過食落你就知道它的麻辣又慢慢咁樣攻出嚟噶啦。仲有呢個毛血旺，有八九款的配菜，好似鴨血、豆泡、芽菜等等，可以自由選擇大中小辣程度。哇，好辣啊！越吃越辣添。